其實我本身係呢個集會，我冇諗過要做啲乜嘢，更加冇諗過要負上法律責任喎。我犯法咁，我係咪即係都係犯罪咧？我咪話算咯。你哋諗自己好攰啊！算啦！乜嘢啊？嗰時保安已經封住咗門口，唔俾我哋入去，但我哋要求保安開翻個門口俾我哋，因為大堂係我哋市民可以入去嘅地方，我哋可以入去。我哋要靠自己雙手擊敗權力。當一個人佢挺直咗自己嘅腰骨嘅時候，佢會擁有一股力量，呢股力量自自然然就會撐得起呢個人。